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羅湖口岸，就想帶大家由羅湖口岸行到去呢個華江水會。地址就喺羅湖區南湖街道春風路3016號。羅湖口岸行過去大約係22分鐘，營業時間係24小時。提供埋我哋嘅 TG 群組同埋微信客服優惠二維碼。嫌遠嘅話，大家可以撳翻向西村站或者國貿站點樣行去華江水會。條路都幾遠，我哋亦都會講起邊度搭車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教大家點樣去先。玩食瞓頻道係提供一啲大家可能好熟悉，又或者係完全唔知道嘅娛樂資訊俾大家。我哋除咗設立咗我哋嘅 TG 頻道，亦都為大家帶嚟微信客服嘅優惠。客服會提供唔同場所嘅報價同埋預約服務。大家記得加我哋嘅 TG 群組同埋微信客服，享受更加多嘅優惠詳情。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可以俾翻個 like 啊！覺得有用嘅話呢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我哋係一條全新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，記得訂閱或者加入會員啦！我哋而家開始啦！嚟到羅湖口岸，出咗關口之後，我哋要轉右手邊，然後繼續向前行，往地鐵口嘅方向出發。嚟到呢個位置，我哋睇一睇的士站同埋人民南路都係要落去下面一層。咁我哋就乘搭扶手電梯落去下面，但係呢，我哋就唔使再落多一層去地鐵嘅。喺個位置，我哋會轉右手邊，喺前面就係呢個深港融合商業街。跟住我哋會沿住呢個深港融合商業街嘅右手邊繼續向前行。之前我哋拍攝過深港融合商業街嘅右邊同埋左邊，如果想慢慢睇得清楚啲嘅話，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嘅片片。嚟到呢度，我哋又戴翻個頭盔先，因為我哋行過去呢係需要22分鐘嘅。唔行得咁耐嘅師兄呢，我哋會喺前面介紹翻喺邊度搭的士嘅。喺前面呢個位置上面嘅路牌，我哋會見到呢個出租車嘅指示。之後我哋行前幾步，喺呢個位置我哋會轉右，然後我哋繼續向前行，前面右手邊就係洗手間。跟住我哋喺呢個位置會轉左，再繼續向前行多幾步，我哋就會見到呢個的士站嘅指示。喺度右手邊我哋就可以搭的士。想行下路嘅師兄，我哋繼續向前行，行到嚟廣場呢個位置，我哋會靠右行上斜坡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會朝住呢個建設路嘅方向呢，繼續向前行。上埋呢幾級樓梯，過埋個欄杆，就會到咗呢個建設路，跟住向右轉，然後繼續向前行。呢個位置我哋會向左轉，然後過呢個紅綠燈。過埋紅綠燈之後，我哋會向右轉，前面呢一條就係人民南路，跟住我哋打一定交通燈。我哋橫過人民南路之後，喺個位置我哋會向左手邊轉，之後我哋會繼續向前行。喺個位置右手邊就係無業天地。斑馬線嘅右手邊呢，就係羅湖村。嚟到天橋前面呢個位置，我哋望望右手邊就係呢個新銀座。之前拍攝過嘅盛世港灣水匯同埋前羅灣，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。之後我哋繼續向前行，過斑馬線，然後穿過天橋底。過天橋之後，前面就係春風路輔路，我哋打一燈紅綠燈。過咗馬路之後，我哋會轉右手邊，然後我哋繼續向前行。左手邊就係我哋經常去嘅佳寧娜廣場，而呢個佳寧娜廣場嘅6樓就係呢個雲上水匯。有興趣嘅話呢，各位先可以睇翻。之後我哋沿住春風路輔路繼續向前行。我哋喺佳寧娜廣場再行過去華江水會，大約需要6分鐘。
嚟到前面斑馬線呢個位置，我哋就呢個行過呢個南湖路，然後靠右手邊繼續向前行。咁呢一條呢，就係春風路。行到嚟前面呢個位置，我哋轉左手邊就會係乾貝路，跟住望一望佢哋嘅左手邊呢個位置就係華江水會嘅地下入口嚟㗎啦。整條路程呢，的確係有啲長嘅，大家都係搭車嚟好啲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帶大家入去華江水會入面參觀下先。見到呢一條樓呢，令人有啲諗起呢新銀城水會啊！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可以撳翻嚟睇下。上到嚟2樓轉右出入呢，會有個膠簾，一入到去我哋會見到有個價目表，跟住轉右再直行呢，就會係前台。見到一個前台，大家都會知道呢度係呢個紅木家私嘅擺設。一整個接待大堂都係呢個古色古香嘅家私。地方仲非常之闊落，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攞咗個手牌咧，就帶大家入去淋浴間，睇下入面嘅情況係點樣嘅先。一入去淋浴間，我哋會轉左，然後前面有張梳化，然後我哋轉右就會係呢個吹頭嘅地方。喺隔籬有個櫃，呢一個櫃擺滿晒淋浴間所要用嘅用品。然後我哋繼續向前行，行入去左手邊呢，就係呢一個洗手盤，而右手邊呢，就會係個 locker， 再轉入去就係呢個更衣區。呢一度一次性嘅浴衣呢係免費嘅，跟住我哋出翻嚟，再繼續向前行，前面呢個亦都係一個更衣區，呢一個係手機儲存櫃。然後我哋再轉入淋浴間，喺右手邊就會有兩個廁所同埋一個淋浴間。再轉過嚟左手邊，我哋會見到有5格呢個淋浴間，都非常之闊落。行入去望一望，呢度主要係提供呢個洗頭水同埋沐浴露，而佢哋嘅水力呢都係非常之大嘅，沖得幾舒服。淋浴間沖完涼一行出嚟就係其中一個按摩大堂，呢度佢哋會有2個按摩大堂，呢一邊呢就比較細，數埋呢總共呢就有9張按摩椅，而佢哋嘅按摩椅係冇獨立嘅電視、電腦可以玩，可以專心咁樣按摩，毛巾非常之潔白同埋乾淨。睇一睇個雪櫃。裏邊嘅汽水、清水同埋其他飲品都係免費任飲嘅。喺個雪櫃隔籬有啲唔同嘅可以選擇，然後我哋就會嚟到呢個大嘅按摩大堂，喺入邊總共會有12張按摩凳，都一樣係冇電腦嘅，大家可以喺度專心咁樣按摩，毛巾亦都非常之潔白同埋乾淨。張凳亦都好舒服，好多人喺度瞓覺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帶大家入去房區入面睇下房間係點樣嘅先。佢哋會有呢一種1張床嘅單人中式按摩房，地方都非常乾淨，毛巾潔白，亦都會有呢一種單人嘅泰式按摩房間。呢個房間係1張床嘅，睇落去呢毛巾都非常之乾淨，亦都會有呢一種靠窗嘅，技師可以擒上去上面幫你踩背嘅房間。如果有需要嘅呢，大家可以指定要呢一種房間。之後亦都會有呢一種2個人嘅，一個可以按中式，一個呢可以按泰式嘅房間，地方呢都係非常乾淨嘅，毛巾非常潔白，亦都會有呢一種
2張大床嘅房間，都係可以咧俾技師擒上去踩背嘅。咁呢一間房間咧嘅燈光咧就會比較昏暗。喺度提供埋華江水會嘅價目表，有中泰按摩項目、美容 SPA 項目、大堂類收費項目、大堂項目。嚟之前記得加我哋嘅 TG 群組同埋微信客服預約，享受更優惠嘅價錢。今日又介紹住咁多先啦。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可以俾翻個 like 啊！覺得有用嘅話咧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我哋一條全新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，記得訂閱或者加入會員啊！拜拜。